各位法師，各位善知識，今日地藏菩薩誕，35年前，我今朝早剃頭，而家35年後，有啲新發生嘅菩薩出家，精進上求佛道，下化眾生。其實眨下眼就35年，其實我相信再眨下眼都35年。咁其實就係時間就好似過得好快，但係就又好似好多嘢發生咗。其實人生可以好多嘢發生，亦都可以冇乜嘢發生。其實就睇下我哋佛教講一切唯心造，但係又講一切從緣生。從緣生就個世界好似好多嘢唔到我哋控制，一切都係因緣。一切唯心造，又好似我哋個心可以主宰好多嘢。其實喺佛教裏邊嚟講，又係緣生，又係唯心，兩樣嘢係互相依持、互相影響。喺個緣生緣滅嘅世界裏邊，我哋自己好似冇得揀，就已經出咗世。出咗世之下，又就承繼咗宿生嘅業力、今生嘅父母，同埋身邊好多嘅善知識。呢啲係緣生嘅，我哋好多冇得揀嘅。但係我哋個心係可以有得改變同埋 update 嘅。佛陀話眾生皆有佛性，佛性嘅意思就係我哋可以去覺醒啦、學習啦。當我哋唔覺醒、唔學習，就隨我哋自己多生以嚟嘅無明，隨我哋自己嘅業力。當我哋隨無明、隨業力、隨貪嗔痴而流轉於生死咧，係好冇把握嘅。係世界太多去令到我哋生起貪嗔痴嘅情景，亦都好合理嘅。作為人又點會冇貪嗔痴？你都冇貪嗔痴入唔到娑婆啦。你出咗世就有貪嗔痴嘅，我出咗世我都有我嘅貪嗔痴。但係自從接觸咗佛教之後，聽到佛陀嘅說法咧，佛陀話人生係可以有覺醒、有修行。我哋學佛修行其實就係希望喺呢個緣生緣滅嘅人生裏邊勝算大啲。佛陀話：如果你隨你嘅無明、隨你嘅貪嗔痴喺生死流轉咧，你輸嘅機會好大，你痛苦嘅機會好大，因為你蒙查查做人。唔知蒙查查係個問題，同埋人生係最慘就蒙查查啦。仲有第二樣嘢好慘，意外。人生係有意外。我唔係咁嘅喎，唔應該咁嘅喎，但係就係咁。唔小心係會撞板，無明係會行錯路嘅。有無明就會行錯路，有唔小心就會撞板，一撞板就好痛同埋好難先拉翻正。咁佛陀話
修行。其實修行佛陀係好多本經裏邊都有講到，尤其是喺禪修嘅經典裏邊咧，成日都有3樣嘢。佢話：如果你想修行成功，你禪定想成功，第一樣嘢你就要有就係有呢個 mindful 覺醒、留心。你唔留心唔覺醒咧，你就會叉錯腳。你唔留心唔覺醒，你心急魯莽咧，你就會冚頭埋牆。你唔留心唔細心咧，你就會亂講嘢撞板。咁所以佛陀話：你想修行成功，首先咧就要留心。留心之後，你就會撞板機會細啲。你留心咧，就會知道乜嘢係正見，乜嘢係邪見。你如果係留心得有智慧咧，你就會選擇正見，就捨棄邪見。咁所以第一，你如果想修行成功，就要有呢個小心啦、留心啦同埋覺醒。第一，小心啦、留心啦、覺醒，即係啲嘢睇清楚啲。你要睇清楚啲，又要慢啲。留心啦，小心啦，唔好撞板啦，好多陷阱，好多高低不平。點樣去避咗啲陷阱，避咗啲高低不平咧？就係小心、留心、睇清楚。呢個係佛陀第一同我哋講。佢英文係用 heedfulness，H-E-E-D-F-L-F-U-L-N-E-S-S，heedfulness。第二，佛陀講係要講，我哋係要有熱誠啊！你做嘢冇熱誠，hea下咧，一定唔會投入，一定唔會做得好，一定唔會上心。你唔投入、唔認真、唔去做好嗰樣嘢咧，你都係一般普通人。喂，你出家去求道係精進嘅。咩叫精進啊？你想做人做得好啲嘅，人生難得 hea 下過一世好易，冇所謂，冇人逼你上。但係你想喺生死流轉裏邊出路，你想喺呢個平庸呢個符碌嘅生命裏邊有啲成就，有啲意義，你就唔可以平庸。你唔想平庸，你就要認真，你就要投入，有熱誠。喺人生裏邊，你想成功，你冇投入，冇熱誠，你冇認真咧，咪糊糊碌碌咯，糊糊碌碌過一世係 OK 㗎，冇事㗎。但係你話你想生命裏邊，我有想就有啲得着，你一定要投入，一定要認真。投入認真，辛唔辛苦啊？梗係辛苦啦。會唔會有重擔啊？梗係有重擔啦。你唔認真，冇重擔，冇付出，點會有成就啊？你煮餐餸，煮啲嘢要煮得好食，都好多心機啦。從去買菜，去諗乜嘢都要搞好耐啦。何況要搞我哋無量劫以嚟嘅煩惱貪欲，你唔投入唔認真，唔會有咩成就咯。我哋做人做咗咁，即係唔係做人，我哋流轉咗生死咁多期生命，積累咗幾多自己嘅業力啊，積累咗幾多個煩惱啊，積累咗自己嘅習氣啊。
你平庸咪隨習氣而行啦，你平庸符碌咪求求其其由佢，我係咁噶啦，但係我個人係咁，咪平平庸庸咯。但係如果你上進，你想修行嘅，你想唔平庸嘅，你真係隨佛嗰條路而行嘅，佛嗰條路係咩啊？了生死啊嘛，你係咪真係想先？如果真係想，你冇熱誠冇投入，你嘅習氣同埋你嘅貪嗔痴一定會控制你嘅。你要同佢唔好話對抗啦，將你自己嘅人生帶去更高一層咧，你就要投入，又要熱誠，同埋最緊要唔係話要特別辛苦嘅，但係中道啊嘛。咁你一定要去，唔係話做到好攰好辛苦嗰隻，而係同自己嘅習氣、自己嘅貪嗔痴去對抗啊！唔係同個世界對抗啊，係同自己嘅習氣、貪嗔痴去對抗啊！咁所以佛陀第一樣嘢，佢話：如果你喺世間裏邊想成功、修行成功，你就要留心小心。第二就要熱誠投入。第三，佛陀就話要堅持。點解要堅持啊？因為我哋成日會失敗，我哋成日會做錯嘢，成日做得唔好，預咗啦，正常啦 ，OK 嘅。你做得唔好，做得錯，做得唔 perfect， 修行啊嘛，修行即係你有嘢修，你先有得修咁啊。你一開始就 perfect 咗，係佛唔使修啊嘛。一開始係阿羅漢啲無學位啊嘛。我哋而家在學位，即係有嘢唔得啦，有嘢唔掂啦，有一嘢唔得唔要點啊？預咗你唔得，預咗你唔掂嘅喎，咁你點啊？繼續堅持落去，由唔得唔掂，慢慢做好啲，一步步嚟，一步步嚟。所以佛陀第三講我哋就係要堅持，有決心。點解要堅持有決心啊？因為你未做得好嘛，未做得好我要爬上去咯，爬上去係咪要你又會失敗，失敗你又要再嚟過，再嚟過又要再失敗，失敗又要再嚟過。咁如果你失敗放棄唔玩，咁就冇啦，就唔會成功嘅喎。咁不論你煮餸好、禪修好、學佛好、講經說法好，其實就係第三樣嘢佛陀講嘅就係有決心。咁佛陀講話，如果你一個人喺修行裏邊，第一你有呢個 heedfulness， 有呢個小心啦、留心啦、覺察啦。小心留心覺察咧，你撞板嘅機會就細。你小心留心覺察咧，你就知咩係啱，咩係錯。睇嘢會睇得遠啲，唔好睇目前嗰啲一下子嘅情緒啊，一下子嘅好味啊，一下子嘅什麼什麼啊。留心小心覺察。第二要有熱誠投入。有熱誠有投入，你先至會對自己有要求，你先至會對自己嘅理想去堅持。投入咗有熱誠，跟住你就要堅持。堅持就係慢慢做落去。你唔好話做阿羅漢。喂，成佛幾耐啊？三大阿僧祇劫，即係幾耐？基本上就係 N 耐咁解啫。點樣可以喺 N 咁耐裏邊去堅下去啊？就你個心，你個菩提心。我哋呢一生命，呢一期嘅生命，唔使幾耐又完。咁我哋學佛，尤其是我哋大乘佛教，就最重要嘅就係一個念頭，就係菩提心。菩提心就係喺我哋今生。唔知幾多年，唔知幾多歲，完咗啦，死咗啦。咁點解由今世到下世咧？菩提心，菩提心係盡未來際，可以上求佛道，下化眾生嘅。呢個盡未來際，就係你由你今生今世，將你自己嘅內心嗰份嘅決心
將你自己盡未來際嘅自己，你今世唔知係邊個乜乜乜啦，下世你又唔知係乜乜乜啦，再下世又唔知係乜乜乜啦。咁咪因為你今世有一個誠心，有一個決心，你為咗自己嘅盡未來際許下嘅承諾，將我哋自己盡未來際嘅生命朝一個好嘅方向，一個最究竟嘅方向，一個最光明嘅方向，一個能夠最利益自己同埋一切眾生嘅方向，呢個就係成佛嘅方向。我哋今日喺度有飯食，雖然落大雨，我哋開冷氣好爽，呢啲都係佛陀嘅福德，佛陀嘅庇蔭。我哋食住佛陀嘅福德，佛陀嘅庇蔭。點解佛陀有咁多福德，咁多庇蔭可以俾到我哋？因為佛陀有無量劫嘅修行，無量劫嘅福德與智慧嘅累積，累積咗喺邊度啊？累積咗喺個菩提心嗰度。咁我哋今生今世感恩佛陀，感恩眾生，感恩父母，感恩自己歷劫以嚟嘅種下嘅善根，到我哋今時今日啦，到你手上邊啦，你嘅善根你點樣去發揮啊？你嘅善根你點樣去處理佢啊？淨係前世好掂喎，好啦，我今世爽爽嘆下佢啦咁。淨係你今世繼續食住上，堅持下去，為自己盡未來際嘅菩提種子，更加去栽培佢，發揮佢，等佢去到呢個不退轉嘅狀態，然之後一步步咁樣，為咗度無量嘅眾生，現無量嘅化身，喺呢個十方世界裏邊成就無量無邊嘅生命咧。其實一切如夢幻泡影，本嚟無一物，但係其實皆因我哋自己嘅菩提心，一念嘅悲憫心，我哋就打破呢一個平庸，打破呢個分別，喺呢個無分別之中，無你我他之中，無過去現在未來之中，只係一念嘅慈悲，一念嘅無所住。咁慢慢咧，就其實真係食粒藍莓就冇乜嘢㗎啦。好，希望大家繼續努力。